我話你知個90%嘅人都唔知道個秘密啦。一個人嘅口臭啊，有時候佢真係唔關牙冇刷乾淨嘅事啊，而係你身體入邊積咗太多濁氣啦，就好似食物爛咗發臭一樣。嗰啲濁氣一日唔排走，就算一日刷10次牙，把口依然係臭哼哼嘅。你諗下，平時同你哋講嘢，呢個濁氣一衝出口，邊個頂得住啊？好多人一開口啊，身邊嘅人都下意識退後好幾米，就連另一半都唔予親近嘅。想口氣清爽啲嘅話，第一步就要排咗體內嘅濁氣啦。今日我教你個千金難買嘅土方，大家叫做排濁水，亦叫做體香茶。呢條視頻我發幾次就冇幾次，可能喐咗邊個蛋糕吧。你能夠刷到呢條視頻嘅話，你個運氣真係幾好噶啦。幾十萬個人入邊啊，先得一個人可以刷到啫。不過咧，如果俾啲有心人見到嘅話，視頻好快又會消失噶啦。所以咧，大家咧唔好幫我點讚，你自己記低就得噶啦。準備茉莉花15克、茯苓15克、陳皮10克，加1000毫升嘅清水煲20分鐘，每日煲嚟當茶咁飲，飲完之後再加水，一直煲到冇味啊！就咁樣堅持飲一段時間，唔單止幫你調理啲口氣啊，而且你身體啊仲會散發淡淡嘅清香噶。到時候你一定要翻嚟多謝我噶啦。如果嫌麻煩唔想自己煲煮嘅話，喺視頻左下角有搭配好嘅成品噶啦。你買翻可以用滾水沖3分鐘就飲得，一家大細都啱飲噶。有需嘅朋友快啲帶翻去試下啦！呢樣嘢佢越早飲就越好噶。